唔好意思啊，CCTV 打電話落嚟啦，見到係咪唔覺意擺咗啲嘢食落個台度？麻煩攞出嚟，因為睇住我做緊嘢，攞翻出嚟就簡單啲啦，好唔好？嚇，因為食物衞生啦，始終都全部唔緊要嘅，食到可以全部喺度食嘅。嗰啲牛肉應該係我哋公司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嚇，攞埋出嚟啦！仲有啲蝦啊食啊，不如成盒攞出嚟好嘛？食幾多唔緊要嘅，我哋大把時間，但係就唔可以攞走嘅，因為將貼晒出嚟㗎啦。成袋啊！生熟嘅，唔好意思啊。